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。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考試要避開嘅肥佬位啊。講緊呢個考車啦，當然係咁啊。因為咧成個過程幾順暢都好啊。如果唔小心中咗以下任何一個咧，肥佬嘅機會係非常之大。咁啊，希望聽完之後大家就小小心心就一 tick pass 就避開呢啲危險位啦。咁啊，亦都唔係話中咗一定肥嘅，但係中咗肥嘅機會好高咯。咁啊，好似講嘢好似啲醫生咁添，即係食咗啲生牛肉唔一定會肚痛，但係食咗生牛肉會肚痛嘅風險好高咯。好似講完冇講咁，係咪？我哋先嚟第一個啊，肥佬位就係喺呢個寫明30 km/h 嘅，譬如 playground 或者學校範圍冇減速減到去30公里啊。咁啊，因為咧嗰啲牌咧又好鬼鼠嘅，你問我咁啊，除非你成日 practice 嗰條 route 啦，唔係咧有陣時真係唔留意都未定嘅。咁啊，所以要小心地咧就望下周圍有冇 playground 啊，或者有冇學校。咁最好梗係考之前不斷 practice 你考試有機會行嘅 route 啦，亦都熟悉你個考場左近邊度學校啊 playground 啊，咁你就一定咧就見到就會容易見到嗰啲牌寫住30 km/h，咁你咪30或以下咁去行咯。咁啊盡量唔好過30，咁啊25到30之間咁樣 keep 住行，咁啊安全車速，咁啊冇事啦。咁呢個其實係衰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因為你行緊50睇唔到咁啊，繼續行50咁啊衰嘅啫。咁啊照計咧就唔會出事嘅。咁啊同埋另外就係會分係咪 school day 唔係 school day 啦。咁啊唔係 school day 嘅話，即係譬如禮拜六日，其實喺唔係 school day 有啲 school 嘅30 km/h 咧可以唔使理佢嘅。咁 playground 嗰啲咧就係唔係 school day 咧都要理佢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啊呢個係第一點。第二點就係講緊呢個360度嘅 checking 啊。點樣360度嘅 checking 咧？就係當你要褪車向後泊位嘅時候，又要睇到車嘅左後方到你車嘅左側邊啊，做緊嘅係 B 柱中間嗰個側邊啦，跟住到你正左邊，跟住再望翻嚟前邊車頭前邊，再望去右邊啊，右邊就係 A 柱同 B 柱之間嘅右邊，跟住再望去右後方就即係呢個 B 柱同 C 柱之間嘅右後邊，然之後咧360度望埋正後方，咁咧然之後正後方咁樣望住後邊去褪車，咁樣必須要經過呢個360度嘅 checking， 因為咧你向後泊車，尤其是如果你係譬如話你扭盡左軚，然之後向後褪啦，架車咧個車頭會揈去右邊嘅，咁啊當然你 pat 後邊會有機會撞到人啦。咁所以咧，因為向後褪啊，同平時向前行相比咧，嗰個揩到車啊或者障礙物或者人嘅風險係高好多。一嚟你架車嗰個向後嘅軌跡係人類唔習慣㗎啦。第二就係你向後褪嘅時候，你自己如果唔係好留心同留意咧，有好多盲點嘅。其實架車唔同正前方大部分嘅嘢都睇得到。咁所以咧向後褪即係唔單止考車啊，其實日常生活真係揸車最大風險多數都唔喺高速公路，最大風險多數係泊車，出事多數都係泊車。咁所以泊車嘅時候360度 checking 啊係非常之重要。咁如果泊車套後嘅時候冇做呢樣嘢咧，就都好容易肥佬噶啦。其實咁頭先咧亦都有提到啦，如果你向後褪而扭盡左軚，部車個車頭咧係發向右邊嘅。咁啊 vice versa 啦，當你如果向後褪，唐軚係扭盡右軚咧，部車會發向左邊嘅。咁所以咧褪緊嘅時候，你都要留意下你左邊，如果你係發去右邊嘅，咁你睇下右邊有冇人啦，或者有冇車。vice versa 左邊你都要睇下有冇人，又或者有冇車，因為咧好容易有個慣性咧，就係向後褪你就淨係望後邊啫，咁你就冇留意到你嘅右側或者左側。其實你右側或者左側，如果有車經過、有人經過，你咁樣揈咧都會揩到佢嘅。咁所以泊車嗰陣時，唔係單止係向後望實，或者唔係單止向前望實，亦都唔係左或者右望實，而係不斷地望嚟望去、望嚟望去、望嚟望去。咁啊，確保就冇人
亦都冇車，唔會揩到佢哋。咁啊，你揸緊嘅嗰部係 Tesla，咁啊幫咗你好多啦，會 beat 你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或者啲先進啲有啲安全系統嘅車，咁啊，我自己考就揸部90幾年嘅 Corolla，咁啊，全部靠我自己嘅啫，咁啊，係啦，咁啊呢個係第二點，就係記得褪車嘅時候360度 checking， 唔單止後邊，唔單止前邊，唔單止左邊，唔單止右邊，係360度不斷 checking。咁咧到呢個第三點啊，就係呢個 shoulder check。shoulder checking 咧其實喺香港都係㗎啦，你任何時候左轉右轉，你都必須要望鏡擰頭啊，望鏡擰頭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喺車嘅 C 柱同 B 柱之間，應該係最主要係個 B 柱啦。咁啊，或者係 C 柱後邊啦，其實都係盲點嚟嘅。其實盲點喺左手邊，如果係左軚車啊，喺左邊係多啲嘅。如果右軚車嘅話咧，盲點喺右手邊咧係多啲嘅。咁所以咧就你左轉又好，右轉又好啦，都要 shoulder check 加望鏡擰頭，咁樣係確保你盲點入邊咧係冇人或者冇車。咁啊，尤其是係電單車或者單車，因為夠細格啊嘛，就可以匿咗喺你嗰啲車嗰啲柱位嗰度啦。咁啊，我自己個人經驗分享咧，就唔係考試嘅時候喺香港咧，我曾經試過應該8號風球啊，咁啊即係真係 last minute 咁樣揸車翻屋企，咁咧又落大雨喎，咁右手邊咧咁啱咧，原來有架綿羊仔，咁啊喺我個 B 柱中間落大雨，能見度低，我打咗右燈㗎啦，因為我有啲怪習慣啊，就係望鏡擰頭嗰陣時咧，連埋扭咗去過少少，應該係先係望咗鏡擰咗頭，確保冇人咧，咁你先至扭過去嘅。咁啊，我咧又有個壞習慣咧，之前咧就係連住啊，望鏡擰頭連住扭軚，咁啊好非常之錯啊！咁當時咧就爭啲咧揩到架綿羊仔，好在咧我都仲有打燈，咁綿羊仔見到我打燈，又見到我想傾去右邊咧，佢就 beat 我，啲雨聲都好大㗎啦，亦都能見到好低。佢個 beat我咧就好在我都即刻停手冇再扭過去。雖然咧大家都行緊30、40左右嘅啫，因為真係好大雨咁啊。但係因為佢咁樣，因為就係我唔係先望鏡擰頭再扭軚，而係望鏡擰頭扭軚3樣嘢同步去做咧，咁啊爭啲出事。咁所以咧，無論左轉右轉，記得望鏡擰頭扭軚呢3樣嘢咧，唔係同時間做嘅，係好短時間內做，但係分開3個小嘅時段去做。而呢3樣嘢係有個因果關係嘅，望鏡擰頭係一組，望完鏡擰完頭，確保冇車冇人，安全可以扭過去，你先至到第3去扭軚扭過去。千祈唔好將3樣嘢當係同一樣嘢，同一時間做，會非常之危險。咁啊，唔單止考牌當然更加好容易肥佬啦。咁所以呢個係第3點，就係記得 shoulder check 啊，望鏡擰頭。先至好再扭軚。好啦，跟住嚟到呢個第4點啊。第4點咧就係呢個保持安全距離。咁啊，所謂保持安全距離咧，咁啊教科書或者考試嘅 MC 題目咧，當然有講啦，就保持呢個2至3秒嘅行車距離啦。咁其實點解係呢個距離咧？只要你理解咗咧，咁你就明白點解要保持呢個距離。其實譬如話講緊喺呢個。其實唔係一個定數嚟嘅，我記得考試嗰啲書仔都唔係一個定數嚟。點解唔係一個定數咧？其實呢個所謂安全嘅距離咧，亦都係你個停車嘅距離咧，同你個車速係好有關係嘅。行緊50嘅話，人嘅反應時間我當你半秒啊，你半秒如果有危險發生，前面架車停低，而你係本身行緊50嘅速度，咁啊。你安全距離你有呢個反應時間半秒啦，咁啊踩 brake 踩盡佢啊，一部普通 Corolla 嗰個停車距離咧就可能係大概有1架車位、2架車位，可能2架車位左右啦。我都冇對 Corolla 都冇乜信心，可能2架車位左右啦。咁啊，而呢一個咁嘅距離咧，就係所謂一個安全嘅行車距離，亦都係確保係你突發情況反應踩 brake。部車停得切，唔會揩到前面架車嘅距離。咁啊喺我嗰陣時考嘅時候咧，部 Corolla 咧就大概係
個 hood 亦都係有個 reference point 嘅，咁就係 hood 個底，即係車頭去到人哋個前面架車個車後尾箱個車底嘅個位，就係架 Corolla 嘅行車安全距離。而呢個距離係唔係行緊50米嘅，係行緊80米嘅安全距離。咁行緊80米，架車越快，反應時間一樣，但係停車距離長咗，咁當然你嗰個保持嘅距離同安全距離更加要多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好睇你個反應時間啦，你部車嗰個 brake 嘅能力啦，你行緊嘅車速啦。咁啊，但係咧都唔緊要啊，就考試好簡單，一個general rule of thumb 就係所謂保持2-3秒嘅距離，就係講緊你車頭喺人哋嗰個車尾個車尾箱個底咁樣嘅距離，咁望出去咧就差唔多係嗰個距離啦。咁啊，亦都即係撇開考牌啦，所以平時喺街度出去揸車咧就唔好推人啦，即係所謂香港人成日都講話推人，就即係你貼到好埋俾低壓力佢，等佢開快啲，好危險啊！前面有咩問題，佢即刻 brake，你 brake 唔切咧就冚埋佢啦。除非哇唔係啊，我部車手嚟啊，我部係呢個保時捷啊，有 ceramic disc 啊，有呢個唔知咩 Brembo 嘅4個 port 嘅 brake 啊，咁啊又乜啊，咁你就又有啲咩安全輔助啊，咁就可能可以試下啦，咁啊總之安全至上就保持安全嘅行車距離，呢個唔單止考牌啦，平時揸車都好緊要。咁跟住嚟到第五點咧，就係呢個保持呢個行車速度多數咧，如果考試咧喺普通 city 嘅街道咧就行50啦。Richmond 嘅話有機會行到有一段喺機場側跟嘅路嘅，大概應該係行60左右。咁啊，如果有機會上到 highway 嘅話就80啦。咁最緊要你或者90啦，你最緊要睇翻嗰啲 road sign 講緊你個 limit 係去到邊啦。咁啊，千祈就最緊要係 maintain 個speed 啦，去翻嗰個50又好、60又好，或者80又好，或者90又好，即係千祈唔好去到太多，亦都唔好跌得太少喎。太快會變得危險，大家都明啦，因為大家都唔係行咁快啊嘛。嗰個道路本身嗰個設計，嗰啲轉彎啊、車位嘅闊度都冇預你行到咁快，咁當然就係行得快當然危險啦。咁點解行得慢都危險咧？就係因為你行得慢嘅話咧，全部人都行緊60，你咧就行緊30，咁後邊嗰格一見到你行緊咁佢唯有就 cut 線啦，cut 線咁啊後邊啲車咧就可能又會有機會有危險啊撞埋噶咯噃，即係越 cut 得多線個危險越高啊嘛。你架車又行得慢，如果到你要 cut 線行30，人哋行緊60，你 cut 過去，你本來仲有好多空間可以 cut 線嘅，但係你一 cut 埋去嘅時候，後邊架車已經嚟到啦。咁所以咧喺道路行駛上咧，唔係行得越慢咧就越安全嘅，而係大家行幾多，你又行幾多咧，咁先係最安全嘅。咁講緊係唔係你 cut 線嘅狀態底下啦。咁所以留意翻你行嘅嗰條路係行緊幾多，咁隔離啲人又行緊幾多，咁尤其啲路牌行緊幾多啦，咁保持翻嗰個速度唔好超過，唔好少過5公里啦，最好就咁。我相信大家考牌都唔會諗超速嘅，咁所以我都唔討論超速嗰個範疇啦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呢一點咧，就係講緊大家maintain你個 speed 嗰個速度。留意翻嗰個路牌，或者如果冇路牌嘅 city 入邊50 highway 80就係咁簡單。跟住咧就第6點，第6點咧就係講緊呢個轉彎轉左或者轉右。咁頭先講咗啦，轉彎嘅時候記得 shoulder check 啦。第二樣重點咧就係千祈唔好踩到人哋條界，stay true to your lane， 即係你行嘅時候去翻你條 lane 嘅正中間。咁新手尤其是考牌嘅時候咧，揸車好容易即係未習慣啦。咁轉態嘅時候咧，好容易走咗人哋嗰度嘅，走咗人哋條 lane 度嘅。咁當然係非常之危險啦。人哋當你轉彎啫嘛，隔離車如果都係一齊轉彎嘅一條 lane 嘅話，佢冇諗過你會踩埋嚟喎。咁你有半架車去咗人哋嗰個車位咧，就有機會後邊嗰個追上嚟咧，就會揩到你啦。咁就冚到你，咁亦都係非常之危險。咁所以咧，轉彎嘅時候點樣可以唔過隔離條線咧？就係你轉右嘅時候就望住你右邊條線，右邊
或者你轉左嘅時候咧，你就望住你左邊條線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呢邊喺轉彎嘅嗰個 corner 位咧，嗰條線咧會變咗係一條黃色虛線或者黃色嘅實線嘅。咁你就會望得清楚你架車有冇踩咗過去啦。咁好多時候每架車咧，而你根據你個高度同你部車個車款咧，咁啊應該有啲 corner 位咧就可以做 reference。喺你轉彎嘅時候咧，簡單啲講，你嗰點對住翻嗰條線咧，咁你就唔會超咗出去人哋隔離線噶啦。即係如果比喻嘅話，就係我之前考嘅嗰部 Corolla 咧，就係車嗰個擋風玻璃嘅右下角嘅嗰一點咧，對翻嗰點喺右邊黃色嘅嗰啲線咧，咁我轉彎咧就唔會過到隔離線嘅。如果係左邊嘅話咧，就係左邊水撥個底嘅嗰一點咧，對翻嗰條黃色線咧，轉左嘅時候咧就唔會篤出去噶啦。咁所以你就好睇翻你自己幾高啦，你張凳啊拉到幾後啦，部車係咩車款啊？咁你哋自己揾翻相應嘅 reference point 去對翻轉彎嘅嗰一條線啊。咁你可以睇龍 Sir 嘅，龍 Sir 都有講呢個泊車啊，呢啲點啊點樣去睇嘅，點樣 stay on your lane 嘅。咁不過右軚講緊右軚車啦，咁當然右軚左軚都好，都係同一樣嘅嘢嚟嘅，都係唔同車款唔同高度，左右軚個 reference point 唔同嘅啫。咁啊揾翻你自己個 reference point。咁呢個就係轉右或者轉左啊，千祈唔好切咗去隔離線。跟住咧就去到最後一點啦，最後一點咧就係 cut 線啦，就係呢個 lane changing 啊。lane changing 咧就係頭先其實集合咗頭先之前講落嘅好多點㗎，即係打燈啦、望鏡擰頭啦、你轉出去嘅時候有冇 maintain你嗰個 speed 啦，即係當時行緊50嘅，你係咪行緊50啦？你打左燈，加拿大好好嘅，好多人你打左燈打右燈，你要 cut 線，啲人就讓你嘅。咁啊，如果唔讓嘅，就等佢走咗先啦。咁啊，保持翻你個車速嚇，唔需要特別加速，又唔好特別減速。咁啊，因為咧你減速嘅話，後邊啲人咧好難俾到位你入嘅。你保持翻個 speed limit。咁啊，ideally 咧，大家保持交通規則嘅話咧，你唔保持50咧，你係 cut 到過去嘅。你行50打燈，人哋讓你，點樣睇到人哋讓你咧？就係人哋同你架車喺你個倒後鏡，或者你喺前面嘅倒後鏡或者左邊側鏡，你望到佢同你架車保持個距離咧係冇縮短嘅，係保持一樣嘅話咧，即係佢冇加速。如果佢個車同你個距離越嚟越遠咧，就即係講解咗佢係減速去讓你走出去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你打咗燈、望鏡擰頭，見到佢同你保持一樣速度，或者即係同你個距離保持一樣嘅，或者佢越嚟越同你距離得遠咧，喺呢兩個情況底下咧，你就可以 cut 出去啦。如果你見到佢同你個車嘅距離越嚟越近，咁你就冇 cut 出去咯。佢係所謂篤油啊，踩油加速啊，驚你 cut 出去啊，所以咧就霸咗呢個位。唯有打咗燈啊，望鏡擰頭見佢要加速嘅話咧，你就唔好加速住啦，由得佢過咗先。咁啊，到下一格讓你嘅時候咧，你先好左轉過去。見到你 learner 牌，跟住又打燈，即係我唔知好多呢度好多人都會讓。以上就係咁多點，就係講緊會肥佬嘅重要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唔小心中咗任何一點咧，就真係可能又唔係明年請早嘅，下 round 請早啦。咁所以多啲 practice 啊，多啲行出去，多啲運用你學到嘅駕駛技術。咁啊，間唔中重溫下，其實尤其是 mental practice 啦，或者睇呢啲片，然之後去諗一轉，去幻想自己遇到呢啲情況嘅時候，會去點樣面對咧？咁就會好幫助你嗰個記憶同埋你嗰個反應嘅。咁所以路上嘅真實嘅 practice 啦，腦入面嘅 practice 啦，或者甚乎你玩 GTA 或者打啲賽車 game，但係你唔好真係走去亂咁違反交通規則咁去做啦。你要安全咁遵守交通規則咁去揸，唔係一陣間你考下車你走去逆線行駛咧，咁就真係幫你唔到。咁啊，以上就係今日要講嘅肥佬會中嘅陷阱。咁啊，歡迎大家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 記得同我哋留言多啲傾下偈。我哋下次再見，同我講下睇下你有咩想聽啦，想講，咁我哋講多啲唔同 topic。祝大家一帆風順快啲一剔過。
快啲 pass 啊！買架車仔周圍去。好，拜拜。